好记得郑志刚 Adrian 十几年前未够三十岁就做新世界的董事，当时人人都好好奇他接不接到班呢。十几年过咗啦，他的成绩是有目共睹的，而家大家只是好奇他会带领这个家族王国走到几远呢？ Adrian 啊，你阿爷又是一个好成功的生意人，爸爸又是一个好成功的生意人，咁我知道你大学嗰阵时就读经济啦，文化嘅科目，你咧就将好多元素咧插咗入去你做生意嗰度。其实咧，我觉得四个字啦，叫做艺文双社啦。咁当年咧，其实佢创立呢个新嘅模式啦，点样喺文化里边去创造商业嘅价值啦，点样去推动社会嘅动力？其实呢四个字咧系共用佢一个新嘅模式嘅。咁我系非常之幸运嘅。其實因為我得到我父輩啦、我爺輩帶嚟的支持啦，同埋一個平台咧，俾我去發揮嘅。二十幾年裏邊咧，雖然係有好多挑戰啦，都係以一個文化價值為一個底韻。你覺得香港人接唔接受呢樣嘢？我覺得開頭十幾年前咧，大家係唔明白嘅，因為太過突破同埋太過顛覆性。我亦都非常之幸運嘅，開頭嘅時候咧，我哋嘅商業價值咧係非常之好嘅，我可以繼續我嘅 mission 啊，我嘅使命啦。過咗十年之後，你而家睇咧，文化藝術好似唔同嘅地方都有，大家開始了解到係生活嘅一部分，文化亦都係可以創造好多嘅軟實力，可以全球化嘅，亦都係一個產業。我嘅角色只係一個好似個策展人，將不同的文化、多元的文化，你又文化不一定是藝術噶嘛，可以是建築啊，可以是家具啊，可以飲食啊，可以是不同的多元文化咧，去同我不同的商家一起去結合，咁呢個先可以創造緊一個更大的商業嘅一個價值。咁我亦都會培養啊好多不同的新的一啲建築師啊、設計師啊、不同藝術家啊等等，其實係亦都係帶動緊一個新的產業。藝文呢樣嘢咧。其實是令到個集團嗰個價值仲升高了，我覺得你咧就有一種很特別的背景嘅，因為咧你一方面咧其實係一個守業者，因為阿爺爸爸創了一個咁大的王國，但係從另一個角度睇咧，你係一個創業者，因為點解咧？你將很多創新的元素抌咗落去呢個商業王國嗰度。我想知道就係你覺得將來你會唔會有好大好大嘅壓力去即係將呢個王國發揚光大？我覺得壓力係你點樣去調節同埋點樣去睇嘅一個心理嘅狀態嚟嘅。如果你係用一個創業家精神去面對唔同嘅挑戰嘅時候咧，其實個壓力咧只係一個原動力，因為每一個譬如我哋周大福都已經九十年啦，新世界已經五十年啦，你要繼續要去再創新，去再創造。咁呢個創造力咧，其實以一個企業家係唔夠嘅，以一個所謂嘅守業家嘅個定位亦都唔夠嘅，你只可以用一個創業家嘅定位咧去做嘅。其實作為一個揸 fit 人啦，咁大嘅王國，其實你驚唔驚㗎？因為首先咧，我覺得咧，揸 fit 人呢個字咧，就係定位咗你自己個框框嘅。咩揸 fit 人啊、掌門人咧，都係唔啱嘅。因為你自己定向咗一個所謂嘅一個盒入邊嘅。一個幾十年的商業王國，梗有很多老臣子噶嘛。咁你點樣去排除呢啲咁嘅阻力咧？其實我又覺得咧，好多人都誤會咧，老臣子一定係阻力喎。其實我亦都好幸運嘅，十幾年前我入翻公司做嘅時候咧，啲老臣子反而咧其實好支持嘅。當時候我比較年青啦，其實好多人都唔識啦。老臣子咧個角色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佢喺你身邊咧係將佢嘅經驗。將他一生的一些智慧去灌輸給你，集思廣益的時候反而你決策會更加穩一點，風險管理是更加好一點的。所以其實我經常都建議年輕人就不要經常覺得一些老一輩的人是一定是阻住你的，反過來不如你先聽了他說，集思廣益是的。